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，我係今期嘅節目主持人 Leo。今日咧嚟帶大家睇睇啊，好少可去拍嘅一個單位嘅小區啦，就我哋合正東部灣4期呢邊嘅嚇。咁點解會比較少咧？即係可能咧，相對嚟講咧，喺小區裏邊嚟講咧，4期嘅價錢咧，比我哋嘅前3期嘅所有戶型單位嘅價錢稍為偏高少少嘅。但係咧，佢4期亦有佢4期嘅優勢嘅喎。首先咧，佢係我哋整個小區最中間嘅一個位置啦嚇。咁依家帶大家睇嘅咧就係一套55平方，係2套嘅，一套5樓，一套6樓。5樓嘅咧，依家放款價錢咧就188000嘅，咁我哋6樓嗰套咧就198000。陣間咧，我哋呢個視頻咧可以一次過睇2套呢種正南朝向嘅海景嘅大單間。咁當然4期咧，佢就交樓時間比較遲啲啦，比較新淨啦，入邊嘅裝修材料所有家私電器各方面嘅戶型設計都唔一樣嚇，會有一個可觀性啊，入住率亦都比較高呢一棟樓，咁啊生活亦都會比較方便嘅。究竟點樣方便呢？咁我哋依家就帶大家去睇下4期呢邊嘅一個管理費都係最高嘅嚇，3個1一個平方，停車位就冇變，都係150蚊。咁我哋俾大家睇下，從我哋電梯大堂出嚟樓下呢度有咩配套呢？過嚟呢邊呢，我哋係有一個娛樂嘅中心啦，入嚟嚇。俾大家睇下一個休息嘅梳化啦、麻雀台啦，呢啲打下牌嘅書台，包括乒乓球台呢啲，我哋都係有嘅嚇。樓下我哋就有呢啲嘅休息嘅配套嘅服務嚇。咁再睇翻過嚟呢邊咧，平時大家關心嘅除咗呢啲咁嘅活動之外咧，就係我哋日常嘅生活啊、快遞啊，或者係呢個買菜方面嚇。咁先過嚟睇先。咁電梯大堂我哋一陣間先再介紹嚇。過嚟咧，我哋1樓呢啲架空層咧，平時我哋嘅所有嘅電動車，包括啲信箱嘅位置可以放嘅。嗱，過嚟睇下嚇，包括啲咩自助燒烤需要乜嘢嘅配送，人哋都有電話嘅。咁呢度咧可以落樓嚟自己買飲料啊、日常用品咁樣。咁呢個位置係攞嚟做咩咧？就擺我哋嗰個拼多多買菜嘅。嗱，可以睇到嘅，佢每一張單咧，佢會貼翻個紙喺度嘅嚇，都會有嘅，對得翻嘅。即係到時你上拼多多買啲肉類、蔬果啊、日常用品啊，全部寄翻到呢個位置，你自己落樓攞就得㗎啦。跟住隔離係個咩位咧？就係我哋一個快遞站。嗱，所有嘅快遞物件咧，全部會寄翻嚟放喺呢啲置物架上邊。咁後期咧，佢有分開嘅郵政啦、天貓啦、圓通啦、京東啦、新通嘅快遞。佢哋每間快遞公司有獨立嘅一個置物架，係俾到大家將啲快遞放翻呢度嘅。咁到時咧，你如果住呢一棟咧，你直接落樓睇翻你嘅係咩快遞咧，對翻嗰個 number 你就可以攞翻。而且咧，佢全部係有監控設備去睇住呢啲單位嘅嚇，你唔使驚人哋會攞錯你嘅一個快遞嘅。另外，好啦，我哋本身係5梯嘅，側邊呢度同樣有個電梯可以上去嘅嚇，5梯。咁呢啲係其中一個電梯啦。咁我哋依家直接入真正嘅入戶電梯大堂呢度，嗱，入嚟1樓咧，可以見到咧，平時我哋有需要等車啊或者乜嘢，我哋就喺呢度室內等下先，唔使企喺門口，都好方便嘅。咁我哋呼叫嗰個物業嘅嗰啲免費接送嘅一個 golf 車咧，都係嚟到呢度接大家嚇。過嚟咧，可以見到呢邊係有4個 lift 4個 lift， 跟住一層咧係有18伙嘅。跟住我哋依家上去睇嘅係一個，先睇5樓呢套單位先啦嚇。我哋從低到高睇嘅，先睇5樓。咁電梯咧都有空調嘅一個配套啦。咁其實我哋每一棟樓咧都會有管家嘅一個獨立服務嘅嚇，每一期都會有一個專門嘅管家，有咩後期需要嘅咧都可以聯繫佢。嗱，咁我哋出嚟 lift 口呢度4個 lift 咧，咁嗱一層咧呢個係我哋嘅電梯嘅一個位置啦嚇，呢個係另外一個梯嘅。咁我哋一層咧從01到100咧係一共有一層有18伙，5梯18伙。咁我哋依家要睇嘅咧係515嚇，515嘅呢套房。跟住鏡頭過嚟啦。咁咧佢其實係一個板樓設計嚟嘅，咁一個通道過嚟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我哋每一層咧。到呢個位置都會有個監控都睇得清楚嘅。咁後邊咧呢邊係一個山景背山面海嘅一個朝向啦。咁攞鎖匙開門先嚇。
以前嘅設計全部都係呢啲卡嘅一個啲卡嘅係設計嚟嘅。入嚟先，我睇下有冇空調。OK， 開個門窗俾大家睇睇。咁依家嘅狀態係吉屋嚟㗎嚇。哇！一開咗窗門咧，通風咧，真係舒服好多。好啦，咁我哋從入門呢度開始帶大家睇返啦。咁目前咧呢個單位係吉屋出售啦。咁佢當其時嘅交標咧，呢啲全部冇變過嘅。不過講真，以前嘅設計啲卡同埋用呢啲機械鎖咧，我覺得已經係冇現在嘅咁方便嚇。咁我哋依家使幾百蚊好咧，換翻一個智能嘅密碼鎖，可以遠程啦、單次啦或者多次咁樣去遠程去操控呢個門鎖咧，俾大家入到室內會比較好啲。有時係哪怕我哋後期嘅售後啊，去幫你去關門窗好、貼膠紙好、乜嘢好都可以去搞嘅嚇。咁門後邊咧，俾大家睇翻就係一個電掣開關同埋我哋一個網絡線箱嘅位置。咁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電掣嘅開關。喺入門口可以開到燈就方便啦。咁睇翻我哋呢邊嘅，哇！呢個抽油煙機，佢有呢個咧，佢點解其實我哋4期咧價錢有時會偏高少少咧？最大嘅原因係乜嘢咧？後期嘅裝修啊、用料啊、配套會比較升級啲，包括當其時新樓賣嘅價錢都比較貴啲嘅嚇，所以佢會有一個區別。嗱，連個抽油煙機咧嚇，我哋都可以睇到佢啲功能咧嚇。有啲可以 WiFi 用嘅手勢觸控、加減檔、爆炒、燉煮、蒸乜嘢、照明、清洗嗱，設置電源、現時乜嘢都設計都係有嘅，所以咧佢個功能會比較多嚇。OK， 咁啊睇下有冇呢個咧就可以睇翻嘅嗱，佢呢啲側位咧仲可以有一個地方可以專門攞去儲物嘅。咁啊呢啲門咧就平時睇先。咁關翻，呢邊都係儲物架，睇下有冇關咗水先啦。俾大家睇下，呢個水壓咧唔錯嘅 ，OK 嘅。咁而且咧呢個位置咧比較乾淨，由於佢係吉屋嘅狀態咧，所以基本上冇用過。呢個仲要係當其時買樓開發商送嘅小禮物，電磁爐新嘅，未拆箱嘅呢個嚇。犀利啊呢個！咁下邊呢啲同樣我哋都有個插頭位咧，到時可以咧就係直接咧呢啲板可以換咗佢，整翻個呢個係消毒碗櫃啊，嗰啲設計都得嘅。咁由於佢單間嘅狀態啦，佢儲物嘅空間唔算話太多嚇，但係咧可以咁講咧，日常所需、生活所需基本上夠用㗎啦。好啦，咁佢入到呢個位置咧，除咗我哋開放式廚房之外咧，再睇翻呢一個洗手間嘅位置。呢啲咧就神聖嘅一個酒店式嘅風格嚟嘅嗰個設計。咁由於當其時考慮嘅就話你喺海邊居住啊，肯定要即係話度假風啦就唔係我哋日常嗰種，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單間咁其實可以俾大家睇下，佢有佢嘅好處就係話咧，你喺呢度咧平時咁望出去個景觀會靚啲咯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我見過係點樣去改咧？佢可以直接喺呢個位攞玻璃間又得，或者做一個櫃喺出邊呢個做翻個隔斷遮擋都係 OK 嘅。咁淋浴間好、洗手間好呢啲咧，都係全透明嘅玻璃好啦，咁你話私隱性唔好，咁我哋點去解決咧？全部喺呢啲位置咧，包括呢啲中間隔斷嘅玻璃度嘅，全部都貼磨砂貼紙防窺嗰種，跟住咧你就起碼私隱性會好好多啦。呢邊就係非智能式馬桶啦，呢邊淋浴間，咁兩邊咧區分開咧，佢就會好用好多。好啦，咁佢嘅排氣扇咧，直接喺我哋魚翅區呢個頂頭呢度嘅，雖然唔帶明窗，但係咧你都唔使擔心話嗰啲氣味各方面佢直接喺呢個位置抽上去啦，會比較好啲。咁呢點咧就係佢哋4期嘅102棟嘅一個裝修嘅一個風格。咁最緊要睇翻呢啲天花各方面有冇問題冇問題咧，咁直接出到我哋餐客一體嘅一個位置。佢兩邊嘅設計唔同嘅，入戶嘅瓷磚係採一個白色嘅，跟住房間裏邊嘅咧就採用我哋呢種木紋嘅瓷磚噶啦。
咁啊，4期呢邊嘅開間究竟係幾多呢？55平方嘅大單間，比起身我哋2期、3期嘅46平呢，房產證面積係大咗9個平方嘅。咁啊，開間呢，其實相走唔遠嚇，嗰邊3.9米，呢個係3.87米啊，所以咁講句應該就嗰個長度，我睇睇會唔會有區別先啊？應該會長度有區別啊！震心呢度去到5.7米啊，齋呢個廳去到5.7米。咁我哋計一計呢，有幾多個平方去俾大家呢？嚇？5.75乘以3.87。哇！咁啊，齋套內呢，就未計其他嘅位置，我哋都可以用到22平方220尺以上嚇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話睇嗱，空調都有嘅，我睇下佢幾多匹嘅先。哇！呢個空調呢，比起身我哋嘅2期同3期嘅空調嘅配置高咗。佢嗰啲呢，全部都係大1.5匹，呢個係大2匹嘅空調嚟嘅，美的空調。咁我哋要睇嘅就係話呢，單位內邊嘅牆身同埋天花四角乾唔乾淨，有冇滲漏啊、甩灰各方面嚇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哋呢邊交樓呢，都從呢個2020年左右嘅時候呢，可以睇翻呢個會有少少啲咁嘅裂痕嚇，因為佢本身呢，呢啲牆身呢，佢油漆咁油上去薄嘅一浸呢，平時時間耐咗佢都會有少少嘅，好正常嘅一個痕跡嚟嘅。我哋住開海邊嘅房，無論係大陸內陸嘅房都會有，其實就係睇當其時整體嘅一個裝飾公司油漆嘅時候做得好唔好嚇。但係咧最搞笑最好嘅咧就係佢嗰個地磚係比較新淨嘅，呢樣係真嘅。OK， 咁其實室內咧就冇咩睇嘅，最緊要都係睇翻個景嘅啫。陽台嘅玻璃推拉門咧一樣係4扇門嘅一個設計嚟㗎嚇。跟住再出嚟咧嗱，我哋角落頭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見到咧燃氣管道入戶啦，同埋水龍頭嘅一個位置。可以裝個儲水式嘅熱水器又得，你裝燃氣式嘅又得，任君選擇。呢個位咧係俾你擺洗衣機嘅一個水龍頭嘅設計同埋插頭位啦。跟住咧兩邊都會有一個地流一個俾洗衣機用啦，一個係俾我哋平時陽台排水用嘅。OK， 今日入嚟呢個單位咧，我第一時間發覺就係入邊嘅灰塵各方面咧，因為冇搞衞生嗱，啲樹葉咧可以好老實咁講，早個禮拜前嗰個紅霞嘅颱風吹上嚟嘅，咁但係咧可以睇得出嘅就係話咧，紅霞再犀利都好，但係嗱呢啲玻璃欄杆啦、入戶陽台呢啲玻璃門咧，全部係冇壞嘅，乜嘢情況都冇嘅啫嚇。咁啊最緊要就係天花呢啲牆身都好新淨嘅，我哋4期。OK， 咁最緊要啦，又到一 part 啦，就睇景觀啦，睇下個景觀 O 唔 OK？ 係。冇錯，呢個景啊，嗱，其實咧就有少少嘅差別啦嚇。佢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而家喺5樓嘅一個位置，嗱5樓呢個位置係望乜嘢咧？佢會睇翻我哋海灣大橋啦、沙灘位啦，但係咧我哋前面咧有我哋嘅一個小高層，佢會有少少嘅視覺上面嘅遮擋嘅。咁你話睇海景話好靚咩？唔係。咁其實賣得4期102棟嘅賣點係乜嘢咧？係比較新啊，入邊嘅內籠比較新。最緊要佢就望翻呢邊咯，我哋嘅別墅景觀咯。OK， 咁我哋俾翻個朝向大家睇睇。朝南向下，差唔多正南向，睇唔睇到196度？係嗱，呢個單位就咁嘅，就一個朝向，樓層低啲嚇，唔高啊。咁但係景觀方面咧，其實都唔差嘅嚇。起碼我係睇海景啦，同埋我想睇嘅景觀同埋個視野都開闊，光線係冇問題。咁最緊要嗱，你依間講真，我哋喺陽台，你睇啲樹葉真係好扯風嘅呢啲單位。咁後期咧，如果你真係話想用到呢種自然效果，但係又唔需要擔心呢個安全問題咧，我哋直接喺門口度裝翻個防蚊紗窗門咁就保障一個安全啦，第二個防蚊啦，第三個通風採光各方面係好舒服嘅。咁成個單位我哋基本上睇晒啦，咁做翻個總結俾大家嚇。
咁啊呢套單位咧就係吉屋啦，同埋就可能你要樓層冇咁高咧，景觀就唔一定咁靚嚇，所以咧你要後期淨要預算一部分嘅費用去再去搞翻呢啲嘢嘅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話講兩套啊嘛，咁我哋依家上去睇埋嗰套6樓嘅先。Hello， 係唔好意思啊，剛才咧我哋都想上6樓嗰套去影埋俾大家睇嘅，但係咧入到室內咧，發覺到咧佢只係做咗託管咧，出租咗，琴晚先退咗房嘅，都未搞衞生，入邊好亂嚇，所以咧就冇拍攝到俾大家嘅。咁反正咧依家呢邊咧，到時後期咧有需要再睇多套類似呢啲單位咧，我都可以揾到俾大家去對比嘅。反正兩套，一套吉屋咧就係188000，一套帶家私電器嘅就198000，樓上樓下嘅一個差別嘅對比咯，所以大家後期有咩需要關注翻嘅話都可以睇翻我哋呢個視頻，或者直接聯繫翻 Leo 呢邊去攞翻啲詳細資料啊，或者直接你一個電話過嚟大陸 number 又有嘅，電話 number 香港都有嘅，都可以聯繫到我哋嘅直接約翻個時間，我幾時過嚟，想睇下呢啲單位，合正東部灣1期、2期、3期、4期，你都可唔可以準備啲單位俾我睇下，都係 OK 嘅嚇。好啦，咁我今期就唔阻大家時間啦，咁下期再見啦。拜拜。